豪仔揾咩啊？唉，阿公咯，佢份外賣早餐搞掂好耐啦，又唔嚟拎，打電話俾佢咯。係打咗都唔聽電話。可能去咗廁所嘅啫，我哋幫佢攞俾佢啦。喂，咁唔該啊，唔該。係。咁多人嘅？啊，坐落同坐。阿姨，阿公，你身啊喂！喂，哇咩事啊？你叫咗外賣喎，你又唔攞咩事啊？唔該啊，攰到咁樣嘅唔舒服啊？唔係啊，唔係唔舒服，呢排咁攰嘅。早2日啦，我見到啲男廁廁格瞓着咗啊！佢坐喺廁格瞓着咗，你點睇到係佢咧？佢冇閂到門啊，就瞓着咗。你話攰到咁樣都得嘅嚇。話説咧，尋日我收工我黐佢車坐啦，佢揸車瞓着咗啊，好彩發現到咋。如果唔係，你哋今日見到唔到啊！可能呢排夜晚睇波睇夜咗，所以瞓得唔係咁好。喂，仲有啲時間，我翻 office 繼續瞓啦。好聲啊！保重啊！睇好啊！近排好多波睇咩？關咩事啊？以前佢晚晚啊，夠同我哋一齊睇波啦，又唔見第二朝係咁。原因只有一個，咩原因？一對新婚嘅夫妻就有如一對熱戀中嘅豬，正所謂晚晚 OT 就自然都攰啲㗎啦。隔離嗰個紅豆沙好香啊！你頭先喺書斌屋企食唔飽咩？飽咪食甜品咯。有通告喎，敬請住客勿在夜間發出過大聲浪擾人清夢。有咩？我都唔覺嘅。我都唔覺。其實呢度咧，一層都好幾個單位啫嘛，唔知邊個單位嘈咧？張通告咪講你哋咯，晚晚搞到咁大聲，叫你點瞓啊？我哋邊有啊？衰得我哋係新婚大不至於嘈到你哋瞓唔到係咪啊？唔係講你哋兩公婆啲房事，係講你啲鼻鼾啊！鼻鼾？啲鼻鼾即係你哋係公生嘅，總之真係好嘈啦。你冇鼻鼾聲嘅喎，咁即係蕭生講緊我啦。我啲鼻鼾聲邊有咁大啊？大㗎，我咧就冇估到連隔離屋都聽到咁誇張。不過我瞓喺你隔離，真係俾你嘈到黐線。咁啊，我啲鼻鼾聲都嘈到你瞓唔到㗎。你唔早啲同我講？我咪同你講咗咯，你冇記憶㗎。咩事啊？你好大鼻鼾，我瞓唔到覺啊！係啊，咁我出去出邊瞓啦。你快啲瞓啦。你出邊我都聽到你啲聲啊！我知道係有朝瞓醒，我係喺張 sofa 度㗎啦。我仲以為自己睇電視睇到瞓着咗，原來俾你踢咗出廳瞓。你唔好屈我啊！係你自己企起身話要出廳瞓，唔係我啊！咁有一朝早我見到你喺度睇日出，嗰朝你又係俾我嘈到你瞓唔到啊 ？Husby，喺度做咩啊？你話咧？你想睇日出啊？咁早起身咁神心嘅，唔阻你，我瞓多陣。原來我啲鼻鼾聲咁困擾你㗎？都唔係喎，我不嬲都有鼻鼾㗎啦。你同我去旅行你都知㗎。你而家嘅鼻鼾係幾何級咁樣跳升咗啊！幾何級？水啊！你頭先都勁過打樁啊！話時話你俾人貼咗告示啦，唔該點點啲啦，仲攞翻嚟俾我哋睇。咩啫？有冇咁誇張啊？紅衫魚啊，都唔知幾中意聽我啲鼻鼾聲啊！唔聽過佢瞓唔着㗎，唔見佢聾。誒，咁之前真係冇咁大聲啊嘛，一般60分貝已經好嘈㗎啦，而家你破百喎。係落水啊！你仲要攬住有公分喎，喺佢耳邊扯鼻鼾喎，辛苦晒你啊！辛苦㗎。咁我都唔知點解我啲鼻鼾聲會大咗咁多㗎嘛？鼻鼾聲大咗好多咧，有好多原因嘅，最主要嘅原因就係
年紀大咗。咁都有可能係喉嚨或者鼻腔結構呢啲生理上嘅異常嘅啫。我建議你去做下個檢查。你冇講翻人話㗎，真係紅衫魚。應該係因為我攰，所以啲鼻鼾咪大咗咯。 Trigun 啊，我除咗瞓露台之外，我真係唔知有啲咩方法可以有覺好瞓，你教我啊！有啊，離婚啦！你傻傻地啊，叔真係。咁對抗鼻鼾都有好多方法嘅。阿公你可以試下早過二家姐瞓，因為如果一個人陷入深度睡眠，係唔會咁容易嘈得醒嘅。今晚咧，我諗住出廳煲劇啊，你瞓先啦。咁你唔好咁夜瞓喎嚇，冇煲咁耐啊！知道。Good night。真係。我早過你瞓，都俾你啲鼻鼾嘈醒啊！ Sorry 啊 ，Husby， 可能咧，尋晚你未瞓得夠冧，我就入咗嚟瞓，結果又係嘈醒你。不如我今晚再晏啲瞓啦。唔使，我哋今晚可以試下第二個方法。不如你試下戴個耳塞瞓啦，可以隔音㗎。我今晚戴耳塞瞓。好熱啊！火燭啊！戴咗耳塞真係乜都聽唔到，但係萬一火警響，我都聽唔到嘅喎。我真係要咁樣孭住個背囊瞓覺啊！你唔記得阿叔講過啲咩咩？阿水扯鼻鼾咧，可能同佢嘅睡姿有關啊。不如你叫佢孭個背囊，逼佢唔好躺平瞓，可能會少啲鼻鼾㗎。我覺得我叔係靠海啦。喂，嚟啦，阿公，你好似仲攰過之前咁樣嘅嚇？是 V 還是 V 啦，都唔使慢慢咁取啊嘛。瞓得唔好啫嘛。瞓得唔好定係掛住 happy 啊？咩 P 啫？瞓得唔好，同埋可能呢排飲得太多齋啡，影響精神。小姐，你究竟交啲咩垃圾 proposal 俾我？啊，大小姐，有啲咩問題啊？細份 proposal 初流百出，唔到 point，穿錯字，一個普通嘅 trainee 都唔會交呢啲咁嘅垃圾嚟吃我。Sorry 啊，大小姐。It's not okay。你睇下你啊，你係咪唔上路？你有冇當過我係你老細？瞓啊公！大小姐鬧緊你就係出絕招啦！醒啊！我係又知你啊！我話講你當我唱歌，瞓醒未？講到邊啊，大小姐？唉，中啊！領嘢。對唔住啊，大小姐，對唔住啊，佢咧因為唔夠瞓咧，所以先至會做錯嘢嘅啫。對唔住啊，大小姐，我炒咗你，以後你就夠瞓啦！冇，先問邊個打工仔唔係咁啊？你睇下佢哋幾時有做錯過嘢？對唔住啊，大小姐，我都知呢個唔係一個藉口嚟嘅。我今次就俾面你，我限你放工之前即刻同我搞掂份 proposal 佢。如果唔係，我飛咗你個頭。邊有知啊？知道大小姐。阿公，你不如坐先啦嚇，咁攰，你休息下嚇。嫂啊，其實新婚係甜蜜嘅，但係咧你唔好每晚搶到佢咁盡先得㗎。咩扯啊？即係行房同行街啦，太密對男人都係唔好噶。所以話你哋三個係損友啦，都壞腦㗎。而家佢唔係因為我哋咩而瞓唔到啦，係因為我啲鼻鼾聲嘈到佢瞓唔到咋。鼻鼾有冇咁大聲啊？已經驗證咗啦，超過100分貝啊！咪即係成部打樁機喺耳邊。你有冇睇醫生啊？聽講鼻鼾嚴重咧，會演變成睡眠窒息症㗎。唔係嘛？為咗你自己，為咗你老公，揾個醫生 check 啦嚇。紫鼻鼾枕頭有，紫鼻鼾頭帶有，紫鼻鼾貼有，紫鼻鼾牙膠都有。我瞓覺嘅時候用晒佢哋，今晚應該少啲鼻鼾。你瞓覺都搞咁多嘢，你咪瞓得好辛苦。其實我聽人講咧，有啲止鼻鼾嘅藥可以食㗎。醫生都有開俾我㗎。咁你有冇食到？食咗，總之咧今晚
有萬全嘅獎勵，你應該有覺好瞓啊！咩都搞晒，都仲咁大鼻鼾聲嘅。起身啊！做咩啊？我又嘈醒你啊！你又話食咗藥嘅，你呃我喺垃圾桶揾到嘅，原封不動，冇開過。哦，你做乜唔食藥啊？你知唔知你食咗藥嘅話，可能啲鼻鼾可以改善㗎？我驚有副作用，唔敢亂食藥啊！咩副作用啊？醫生同你講啊？咁佢冇講，但係如果要生 BB 嘅話咧，最好都唔好亂食藥啊嘛。如果你真係有 BB 嘅話，你都可以話唔好亂食藥。但係而家你唔係啊嘛，你驚啲乜嘢啊？知唔知我真係好多晚冇瞓過覺，我就嚟癲㗎啦！你咁都唔幫下我？唔知啊，我好辛苦啊！你揾第二個同你生啦，咁想生，我出去瞓啊！ Hello YouTube 嘅觀眾，記得 subscribe 我哋呢一條嘅 channel 啦 ，like 埋呢條片，撳埋個鐘仔，咁就唔會錯過我哋每一條新片啦。